有咗一個契爺契女呢個身份係咪？高尚咗，好似變咗唔係做雞啊！唔係做雞咗，高尚咗。嚇，雖然都係培訓，要參加培訓課程，但係成件事 upgrade 咗。係，同埋啲女人都唔會冇瞓㗎，冇開啊！有時我都會識過，有啲係其他人講緊其他人。有好多我哋識得，因為要我哋都係做 fashion 界做 photography，我哋識得好多 model 啊、藝人啊，我做過電影都係啲藝人都係咁，佢哋係唔怕，我哋都知係一定係瞓咗嘅，但係佢哋係唔怕俾你知佢好多嘢。真係好誘惑啊！因為我出過最高嘅價係5萬一個月。跟住後佢仲問翻我轉頭，定係你係幾多你開啦？我俾個支票你自己填啦。跟住我幾霸氣嘅。我冇做呢行喎，我同你講，我 service 即係你入餐廳你一定要有 menu 噶嘛，我 menu 入邊都冇呢個行列，點樣俾你嘅？阿契爺，我推一鋪百家樂都推5萬啦。即係我冇個 menu 入邊冇開腳呢行列哦。你愛嘅話你唔係，所以而家用其他方式。佢嘅 value 高咗喺其他人嘅眼中啊！你知道點解冇？因為一開腳5萬，即係比起普通嘅女仔，唔好講雞啦，梗係唔好講得平啊嘛。咁樣而家講緊 Sugar Daddy、Sugar Baby，5萬都其實都算係一個幾高嘅價。因為我有 title 噶嘛。你 title 係咩？我係 Mrs. 咁 Miss。大把呢啲 miss， 大把啲 miss 啊 missus， 大把契爺啦，唔關事，唔幫你帶。好多人為咗契爺而，好多人要呢啲 title， 佢本身你估佢真係為咗選美想俾人讚下靚咩？佢本來個目的就係想揾爹哋噶嘛。因為我覺得係咪你去追嗰樣嘢咧，你越追唔到啊！但係就係佢哋睇到我冇去追嗰樣嘢，所以佢哋個個擁埋嚟。佢哋個個擁埋嚟咯。可能就好似我同你講，我着西裝去嗰個癲啊！哇！我發覺做咩我着西裝，反而佢哋仲虎視眈眈啊！自己走過嚟，蘇媽自己走過嚟，俾卡片我。好與眾不同啊！係咯，好與眾不同。我仲同佢講，我着到咁噶啦喎！你唔係我着西裝就係想防狼噶嘛？點知道狼仲要來了？即係可能佢哋都有啖氣吞唔落啊！我哋咁多契啊，你估邊個食到先啊？嗱呢件會唔會咁咧？我哋會唔會有咁嘅心態？我從來冇一件契女我食佢唔到㗎。應該即係呢啲啊，所以佢哋係其實係後邊落緊 side bet 落緊注㗎。開到5萬俾你，可能係後邊已經 side bet 到緊。問題係男人係咪？即係喺男人嘅世界入邊係好現實嘅。即係如果而家我溝條女啊，我溝下佢一直唔俾我食，咁但係我出邊仲有好多女係俾我食㗎嘛。咁我會放棄噶嘛？你明我男人嘅心態係咁 ，especially 啲契爺喎，佢掉一個5萬蚊出嚟，撲住嚟啦，都講高咯個價錢。係咯。咁問題係，我而家我一直俾你5萬蚊，你唔愛理我喎，我俾到你10萬，你又唔理我，唔理咗一段時間咗係咪？我覺得，what's the point？ 我再等落去，你幾邊度？What's the point？ 就好似嗰日嗰個達多士咁樣啦，我即刻就 refer 去其他人，喂，嗰度好多靚女咯，戴頭冠嘅，着西裝嘅喎。喂，咁我又想，即係有啲揣摩一下喎，佢哋嗰啲富豪嘅心理，隻都嚼你唔到，佢哋會唔會喺背後其實都有落注嗱 side bet 一下？我覺得應該賭下邊個，我哋幾個契爺邊個可以嚼到呢個契女？個個都嚼唔到，邊個嚼到邊個咪黃咯，邊個贏咯？因為我侵開佢哋一段時間啦，個個都嚼唔到嘛。咁佢哋就帶我去飲紅酒。我飲紅酒嘅時候，當場我親眼親耳聽到佢點樣講。佢就同嗰個女仔朋友講：你信唔信啊？因為一個女仔賣電子煙嘅，喺嗰度做工。咁佢係幾靚下啦，孖潤腸啦，跟住佢就喺度傾咯，就講：哇！呢個你睇佢好嘴唇。應該好快暴作啊！你信唔信啊？我一個禮拜啦就追到佢喺我面前，有我親眼親耳聽到喎。我有使咩一個禮拜啊？劈5萬出嚟搞掂啦！我有 strategy 咗，哇！有埋 strategy 啊 ！OK， 我打算帶佢睇屋第一日。又係啲物質嘅誘惑。帶睇屋，跟住就同佢講咯，要係咪賣俾你住？我哋2個人住啊！之後。嗰個女仔就講：哇！你咁樣做，但係我睇佢樣唔係呢個肥唔甩喎，
揈甩我都諗埋咗。點會揈唔得啦？停止唔再俾錢咪揈得啦。所以我就聽到佢咁樣喺我面前咁樣講，我覺得我之前都係俾佢哋 side back 咗。我覺得應該係啊，應該有嘅。我哋有之前俾佢 side back 咗，睇邊個瞓到。呢啲就係上流社會人士嘅一個變態論點、變態思想，變開佢哋嘅玩具。係啊，玩具。但係個玩法有啲渣啊，感覺上係有啲即係你哋咁上流，你哋諗啲 idea 應該可以好勁㗎。係咯，因為可能又係咁，都係暴發戶的做嘅嘢嚟嘅啫。我之前啊， standard 我係中意着短裙，比較暴露啲嘅。咁因為嗰個係真正嘅我啊嘛，你今日睇我係其實係一個 IP 嚟嘅。Oh yeah！我真正嘅我係中意着絲襪啊嗰啲啊，有條街有條繩嗰啲，嗰個係真正嘅我。即係性感小野貓嗰啲啊！係啊，夜炮啊，跟住夜炮。咁咧，我又諗到點解我嗰時候唔打成功咧？條邊出街嗰啲啊嘛。就因為你嗰日我咁啱第一日識你啊，你 OK 又同過我講 branding 嘅嘢， OK，之後佢就有咩講，嚟？唔係好記得佢。就講攞你嘅 Instagram 俾我睇啊，錯晒啊！佢講錯晒，錯晒，點樣錯法錯晒？點樣錯法啊？有係啊，佢冇講點如果你冇行咩路線都冇，你個張相都唔 consistent，哦邊噏咩 message 出嚟？係咪我係咪問你你嘅定位唔啱？我講你定位唔啱，你冇一個定位。 positioning 啊？ Yes yes，所以佢就贈開我幾句 positioning，之後我翻嚟諗，我就諗係咪我個 positioning 令佢哋覺得我係 baby？ 係呢個好重要。 So 即係好性感下嘅，同一般女仔都係嘅。我就係我 selfie 我幾靚幾靚，然後我去蒲就係呢個因為 lifestyle 我做嘅嘢。緊我自己啊嘛，我做緊我自己，佢又誤會我係 baby 噶啦，認我，但係其實我唔係啊，我係中意着咁短咋，但唔係係其實性感係冇錯，佢嘅核線唔係咁 of course，但係性感其實冇錯嘅，只不過性感俾嗰啲 baby 整佢成個嘢影響咗成個 image 變成係 baby 咯， baby 咗，即係原本係可以係性感女仔或者係靚女或者女神都可以好性感嘅，但係問題係嗰啲人將成個嘢玷污咗，變成人哋個個一諗到話性感女仔一定係 baby 㗎啦。呢個 image 令到個個人都覺得應該係等人包，會有因為大部分嘅女仔佢哋嘅 IP 唔係冇個 IP 啊，佢哋嘅 Instagram 唔識玩嚟玩去， branding 嘅嘢啊玩嚟玩去都係我有幾靚，係我有幾靚嘅袋，係啊我去邊度玩，我去邊度飲，我識得同佢邊咩一齊玩，而好少去 sell 你哋嘅路㗎嘛，用你嘅 IG 係你明明你最有 value，你最發光嘅嘢就係你嘅職業，你可以提供到咩價值俾人嘅嗰度，之後但係你冇去 sell。佢贈開我幾句，我翻去深入思考啊！我覺得好有 point 啊，maybe 佢哋睇到我着嘅衫，就覺得我係 baby。咁我試下改變咯，我就着西裝，做到成個 John Wick 咁，成個冷面殺手你又睇到你戴個眼鏡其實係冇框嘅，呢條女殺手嚟㗎喎，冇片嘅。之後咧，着埋西裝西裝去癲啊！都係一樣，都係一但係樣，效果都係一樣，即係一樣吸引到。我唔同，吸引唔一樣咗，佢哋嘅眼光睇你唔一樣。就係我想講，原來 IP branding 係可以有咁樣嘅效果。話得遠咯，係啊，會有揾嗰啲女咁嘅效果係想殺佢哋，而家揾你呢個係女殺手嚟喎，仲係女即係裝的喎。多謝佢嗰日啱啱識佢就贈開我一兩句幾句啦，有幾句啦。佢仲有好多㗎，令我覺得原來我哋做唔係話明星就一定要做 branding，唔係淨係放明星嘅啫啊！如果我哋出嚟創業啊，你都要一定要做 branding。絕對係啦。所以而家大家知道啦，我做 branding 揾邊個啊？係揾我啦。唔係，因為我話好願意 share 嘅。市場冇人做 branding。有啦，有人做嘅，嗯只不過我都係嗰句，有啲人而家好多時候而家佢哋出嚟見人，出嚟做朋友啊。如果你嘅 branding image 唔夠好咧，你係踩唔入嗰個上流社會嘅。咁樣 which is why 我哋一定要將我哋自己嘅形象做得好先。OK，of course 形象係第一啦，image 你第一樣嘢，你睇到一個人，你係睇你食過嘅外表。OK， 外表branding determine 有冇外表同埋你嘅內涵啊嘛。
咁我當你開始講嘢嘅時候咧，呢個時候就係你嘅內涵出嚟嘅。branding 顧名思義重要，但係 branding 其實係一個包裝咗你自己本身係 OK 咗。等 after that 你識得嗰個人嘅時候，當你溝談嘅時候，如果你冇內涵都係唔得嘅。咁啊，嗰人哋 buy 你係 because 你有內涵，你真係有去真係自我增值，去讀好多書，去研究過好多呢啲生意上嘅嘢，你係專家。咁當我同你講嘢嘅時候 ，I feel comfortable，I feel that 你真係有 knowledge to 同我繼續 complete 嗰個 conversation 嘅，咁我先同你可以繼續傾落去。我一開始咧係去 join 嗰啲比較細嘅 event 先嘅，之後先慢慢咁樣被邀請去另外一個 event， 再去另外一個 event， 先正到入到 elite group 嘅。所以其實就係一開始參加啲 event 嘅 main point 就係要識人，係識人。之後嗰啲人又會帶你去另外一個 level， 又識人，之後又再去另外一個 level。但係首先你去 event 之前，你要提升你自己先啦。就好似我師傅成日講嗰句 raise your standard， 即係咩 standard 咧？你講嘢就係人哋睇你講嘢就知你 standard 到邊度咗嘅。係，尤其是係做開好多年生意嘅老細，佢一聽你講嘢，佢就知你有冇事業，你做嘅嘢吻唔吻合。你話你做 banking 㗎嘛？咁我問下你一啲關於 financing 嘅嘢，你答唔答得到佢，佢就知道你係咪吹水咯。所以咧，第一你要讀多啲書咯，唔係話去讀 master 嗰啲啊，係讀嗰啲好似我中意我師傅嗰本 Passion for Extraordinary， 就你師傅叫咩名啊Dr. Lawrence。OK， 我有記住睇啦。之後我又睇下嗰啲人性的弱點啊，莫爾菲茲定律啊，之後有好多啦，如何影響力，所以呢啲乜係提升自己內涵嘅嘢啦。之後提升咗，再去參加 event 就唔同嘅效果嘅。你冇去提升自己，你參加 event 係冇效果，因為人哋一同你講嘢就你就破功啦，露先。所以我成日講咩內涵，其實乜嘢叫內涵咧？你所講嘅嘢有冇提供到價值俾人哋啊？就係內涵嚇，唔係話你讀咗好多書，讀埋晒啲外星人啊乜嘢，對人哋係冇用㗎。係，唔係嗰種咁嘅內涵嘢。你去到咁嘅場合，你一個人有冇內涵嚟 judge 你，就係你有冇機會合作。首先就睇你有冇嘢提供到俾我。而唔係你喺度講埋晒啲扮靚啊，邊度好玩啊，邊度好食啊，邊間夜場好蒲啊，咁講埋呢啲。係啊，你接唔到落去，因為對佢嚟講冇嘅呢個係啲話題。但大部分嘅人而家佢哋嘅搞自己嗰啲 IG 又好咩 post 都係呢啲嘢，都係 lifestyle 嘅嘢。吸引到啲咩咯？下下都係講扮靚啊、減肥啊，然後去邊度食邊度飲 show 下啲波啊，邊度旅行啊，買咗咩袋啊，都係呢啲咯。係啊 ，show 下個袋啊咁啊，咁最後你所吸引到嗰啲咪係想買你嗰啲人。俾錢你係啊，揾你做 baby 嗰啲咯。不過其實咧，我覺得咧，內涵係一個好重要嘅嘢 ，of course。但係你必須要踏出一步先，你一定要跳出你嘅 comfort zone 去參與啲 event 啊，去識得更加多嘅人。好似頭先你講到嘛，你去到嗰啲 event，你識咗唔同嘅人，佢就會教你啲唔同嘅嘢。佢俾你嘅意見啊，係佢哋嘅 level。係啦，你聽到啲嘢，你又學到啲嘢。億萬富豪啊嘛，咁佢哋嘅。俾你嘅 info 啊，係佢哋生意已經做到跨國咗嘅。咁佢就會同你講咯，依家啊美國啊嗰度啊提高嗰個稅率咗啊 ，Made in China 嗰啲嘢，數碼提高晒啊。呢個就係一個機會，所以佢就會教我點樣去做生意啊。跟住我就參加嗰啲 forum 啊，係講關於地產嘅嘢，或者依家美國同埋伊朗打緊仗啊嘛。咁呢個打仗會影響東南亞嘅經濟喎。咩經濟？呢啲嘢啦。但係一般人聽到啲咁嘅關我撚事咩打仗？係啊。但係呢啲係你嘅 knowledge， 你講出嚟，你會吸引到嗰啲大老細去聽。原來你都有注意呢啲咁樣嘅新聞。大前提咧係你一定要去遇到啲咁嘅人。其實係咁樣嘅，有一個 shortcut 我覺得啦，即係我識咗你。你係大老細，之後你有啲咁嘅能力，你同我講嘛，我咪吸收咯。吸收咗之後，我越大個，我可以攞吸收嘅嚟同第二個嚟講，你明冇？咁你咪簡單嚟講，我係大屈咗你講嘅嘢嚟同人哋講啫嘛，我學到嘢咗咯。
但係有好多人咧，就好似我一個 friend 咁咯，我小朋友去 event 嘅，咁我之前有約過去 event 啦，去過一次咗，之後我介紹啲 friend 俾佢識，after that 佢唔想去咗，之後我問佢點解你唔想去咧？侵入係因為佢侵唔入，佢講我唔知佢講啲乜，我唔知道要點樣去，好閒啊！對佢哋嚟講係閒嘅。其實講真啦，我同你正常嚟講，我哋去 event 第一次去唔識得嘅嗰啲人，你都會覺得閒嘅，呢個 standard 嘅。就好似第一次我識得你嘅時候，我同你交換下 name card，講下我自己做咩，我哋唔會傾得成任何嘢嘅。咁第二次、第三次嘅就越嚟越熟啦，一次生兩次熟，咁我哋就開始可以溝談到更加 deep in 嘅嘢，就知道你嘅生意點樣幫助到我嘅生意，而我嘅生意又點樣同你可以合作。OK， 呢啲都係一個 event 入邊嘅呢啲魅力啊！我 so call 魅力，點解我咁中意 event？因為好多時候我嘅生意同埋我嘅賺到嘅錢，好多都喺 event 嗰度識得嘅嗰啲 so call friend、嗰啲 business partner 嗰度嚟嘅。OK，我補充啦，有堅持咯。你去 event 一開始係冇生意㗎，係啊，一個月到甚至乎係1年再多啲，都可能你都係可能睇唔到嘢㗎。但係你要堅持去做。一直提升，一直去識唔同嘅人，到一日你一定會睇到個結果。因為我哋一開始係去播種先，係啦，要鋪噶嘛，鋪，因為好多而家有 event 實太多啦，尤其是嗰啲要俾錢嗰啲咩紅酒會啊咩嗰啲咧，俾3嚿水就可以入去。但係嗰啲每一個人嚟嘅目的都差唔多啊，佢哋每一個嚟到都係想即場可以撩到啲生意翻去。冇可能，因為我俾咗300蚊入嚟，我就要傾到啲。嗰啲 networking event 嚇，就係呢啲。唔係 networking event 之餘，仲有一個就係嗰個興就係你俾咗3000幾蚊，之後你入到去，之後個人都係俾緊3000幾蚊入去，係為咗要 network。之後對我哋呢啲人咧，好似我哋而家去到 elite luxury event、private event 嘅時候，我哋睇翻轉頭呢啲根本係嗰啲好底層嘅一個參與，即係嗰啲你根本冇 network 嘅人。根本我哋去嗰度會瞌眼瞓。係啊，成堆冇 network 嘅人走入去一齊要揾生意。即係額頭啊，作住揾着數生意，揾着數。點解佢哋入去咧？其實佢哋入邊有一個 system 嘅。係。你今日你唔介紹，好似你係啊，要介紹6個。俾阿 J 係做 branding 啊。你一個月你唔介紹生意俾佢，佢哋會有分數啊，扣你分，扣到你被踢出局為止啊。所以就佢哋係睇重嗰個結果，但係我睇嘅係長遠。係啊，咪所以有好多人唔明白呢一點就係咁咯。所以佢哋連嗰踏一步啊，佢哋都覺得係唔得啊，我做唔到啊，我去到我會好閒。你覺得我哋冇閒過咩？閒啊，梗噶啦，應酬邊？唔係我同你講，而家係咪？而家我去到 event 啊，好似翻咗去我嘅大家庭 ，because 個個都係 friend，個個都識啊。一開始好開心噶，大佬叫到 ring 嚟噶嘛。開始其實好慘。係啊，開始係慘嘅。因為咩？冇人識你。係。佢哋會覺得邊個係乜水嘅？又乜水 ？Nobody 啊。但係有咩係唔可以由低做起啊？好多嘢都係要由低做起嘅。係啊。佢哋覺得啲紅酒會點解會標得成？呢 piece 就係佢哋唔會成，因為有 organize 喺度。你每一個嚟 join 嘅人都有俾錢噶嘛，咁輪流一定係輪流上台講嘢，每一個人都有機會做主角一下。OK。跟住你會準備一啲嘢，你就會覺得唔成咯。但係其實去得多，你會睇到你去嚟即係得嗰幾個，你就係見翻呢班人。嚟1次2次都合作唔成嘅話，好大機會率你哋以後都合作唔成。唔係啊，嗰個 concept 唔啱啊！個 concept 係你俾咗錢去 join 呢啲 event，你嘅心態唔一樣，你係要去揾翻個錢啊！我而家我俾咗500溝，我要攞翻500溝啊！唔係講我去嚟乜鬼？所以個心態唔啱嘅時候，係咪？你去到嘅時候，你會盡量去 present 你嘅做緊嘅生意。所以你而家你睇下係錯嘅 because 我哋去 event， 我哋係要攞關係。我係要同你做朋友 build relationship。 Yes， 我唔係上契啊嘛。唔係唔係為咗要 sell 你嘢，一嚟嘅時候 sell 我嘢我冇興趣。人哋同你上契前啊，你債前提都要俾人哋睇到你價值先咯。你都要鋪成年啦，大佬啊！你邊咗感情先啦，做咗朋友先啦。感情至上，你搞埋晒啲俾咗300蚊、500蚊啊，係你哋好感情好到感情嘅，你上唔到契嘅，冇玩啦。又上唔到契嘅。感情先，之後俾人哋睇到你真係有內涵，真係有價值，係啦，好值得幫啊！有啲人係咪一睇就覺得哇，我幫佢啊？唔係啊，佢哋因為佢哋嘅額頭作咗，我要揾錢呢幾個字幫唔落喎。好似啲 baby 係咯，走出嚟係咪？係咯，一嚟嘅時候
我要你包我，係咯寫喺額頭咗啊！包養求包養，我就係咁樣嘅感覺，着嗰個西裝，着西裝咗領些煲桶噶啦，就又唔同噶啦。唔係咩？啲 baby 着西裝噶你，baby 唔着西裝啊 ，baby 有得 show 就 show 噶嘛。唔去你揾我未學？啲 baby 如果差人唔拉嘅話，攞塊西出嚟添嘛，佢哋攞嚟曬係咪？曬月光啊！曬鮑魚曬蠔殼啊！呢批啱，所以必須就係你做翻自己啦。你做翻自己，你有自己嘅吸引力，咁樣其實你嘅貴人就會就會出咪陣間先問嚟。題，你有冇打算開 class 先？呢個好重要，呢個我幫緊大家問。有冇人？唔係，我覺得佢係應該開有冇 class 人。聽先？因為 Freya 除咗係做 finance 啊、做 banking 之外，係其實佢都係一個做 Trainer MC 嘅 trainer，係佢都會教你哋點樣去談吐啊，present 自己點樣去 present ，yes 自己， yes yes，再加埋阿金爺佢嘅啲咩 image 啊、gimmick 啊呢啲咁嘅嘢。係啊哦，我哋可以合作啊！係，我就係諗緊呢樣講嘢。你 branding，我再教佢哋點樣入場。係啊，就啲到外內都 perfect 啊。咁你就可以做一個高級，主外啦，做得個高級契仔、高級契女啦，內涵。係咯，係啦。佢哋轉內涵，我係轉外。哇，好係好，我首先將你包裝成一個知識分子先。知識分子。 OK， 之後佢再幫你變成一個講嘢出嚟係有知識嘅。哇，咁樣仲你正咩？係嗰個學先。之後咪，如果你即係除咗你攞咗呢樣嘢之後，你仲想要再紅啲嘅話，你可以揾佢啦。digital marketing高手，咁我去咧就會幫你搞掂晒你啲嗰啲 online 廣告啊， flow 就喺度。係啊，而家3個 tech team 咧就天下無敵啦。所以 flow 就喺度。所以知道而家你真係想踏入呢個上流社會，真正做到人哋嘅契女，又唔使抹腳，唔使賣自己嘅身體嘅話咧，咁你就要揾我哋3個。但係冇寫包裝，而家冇包生仔嘅，上咗都要睇個人做法。契女。突然之間喺度 sell 廣告，我有啲接唔到添。但係今日咧，其實開呢個話題咧，我都有啲改觀我一啲諗法。係，即係我哋一般以嚟，我哋對契爺文化呢樣嘢，我哋嘅認知都係一啲變咗相嘅賣關係嘅一種 yes，賣愛情關係嘅一種交易。肉體關係交易即係而家好多普遍到咧，好多 Apps 啊，啲或者 website 啊，係好直接喺度買賣，而且係只不過係將嗰個性交易嘅買賣換成爹哋。唔係，仲有好多嘅。佢收完 S 嘅。哦，係啊。甚至乎嗰本書，即係有啲係好甜嘅嗰本書，有啲過分到連 Facebook 都可以咁樣落廣告噶啦。我有朋友係喺 Media Corp 做工啊，佢講舊位佢借我個相嚟放，cut 咗。唔係好甜嗰本書，你冇開名，我又要嘟。但係今日所理解到嘅嘢咧，原來揾契爺或者上契呢件事咧，其實都可以玩得好高檔。係啊，其實係一件高級嘅。我哋身邊就有一個咁嘅樣嘅例子啦，最好例子，係一個好高級嘅嘢嚟嘅，好高級㗎。嚇！你唔使下下都行翻以前嗰啲。我啲契爺係屬於冇瞓過覺嘛。即使佢哋本來想瞓啊，但係因為你哋可以互相交易到嗰個提供唔同嘅價值之餘，都可以真係變成一個契爺契女，或者係用一個朋友嘅方式嚟相契嘅。因為瞓唔瞓到已經唔係一個太重要嘅。注意嘅就係你除開嗰個開腳，你仲可以做好多嘢。所以呢樣嘢你真係可以教下普羅大眾，大家嗰啲妹妹仔，你除咗喺度 sell sexy、sell 整容、sell 埋晒嗰啲名牌，個個都係咁樣 sell 嘅嘢。提高嘅學，因為進步內涵，再去 sell。因為我會相信咧自己，其實係人都有內涵㗎。係，只不過佢用錯方式嚟 sell 就，你明明係都好多大學生，大學生周街都係啦，而家嗰啲靚女個個都大學畢業㗎。你學乜嘢嘅？你嘅學識係乜嘢？佢哋唔 sell 呢啲，個個都喺度 sell 樣啊，sell 波啊，sell 衫啊，sell lifestyle 啊，錯晒啊！唔係咁樣係膚淺嘅好多人，好似我哋男仔撳落去 Instagram 咧，即係如果今日我唔係揾緊 girlfriend，唔係揾緊契女啦，我都會睇啲靚嘢嘅。膚淺嘅，所以佢哋點解 for 佢哋點解會一直 sell 呢啲咧？係因為呢啲會令到佢哋可能會變成 influencer，佢哋覺得啦，嗰啲人會 like 佢啊 ，follow 佢啊，之後當我變成 influencer 就會有好多人嚟包我，或者好多人嚟做我嘅契爺。
呢個係佢哋嘅諗法，佢哋已經行，即係個思想本身已經有問題咗。因為如果你嘅 main target 係要好似我哋身邊呢位靚女咁樣咧，即係好高檔地有契爺去 support 我，而唔使開腳咧，咁你哋嘅呢個一嚟嘅出發點已經錯咗，你又根本唔應該 sell 呢啲咁樣嘅嘢。諗唔到啊！佢哋冇反而你嘅 fans 唔多唔緊要啊。如果你有內涵 ，OK， 佢本身嘅 fans 都唔係好多嘅。因為其實點解咧？點解佢可以行到咁成功咧？你知唔知我嘅 like 係一直跌緊啊？因為我之前就係成咗我 selfie， 我之前係 selfie， 我做翻我自己嘛。我本身係咁樣嘅女仔，但係我唔係愛揾爹哋，我係中意着性感。係之後我啲粉絲睇到我嘅轉變啊，什麼係接受唔到啊，所以佢哋冇 like 過。OK， 冇 like 過我上，舊版我嘅 like 係300幾、400幾嘅，之後就係越嚟少，越嚟越少。因為我哋要上 IG 重要嘅，想睇靚女，想睇大波，其實不斷咁有新人喺度嚟，不斷咁有新血。其實我哋好快都悶㗎，一直喺度。係啊，我哋都忘記咗叫咩。唔係唔記得邊個打邊個㗎嘛？靚咪睇到咪 like 下，或者 follow 下咯。其實我 branding 啊，我有問過，我唔可以開嗰一個新 page， 但係我嗰7000幾個 follower 就要掉咗佢。又明白，你使嘅，好多時要開多個新 page， 好多其實扮靚都依然有用。你首先吸引第一批想睇靚嘅男人好膚淺，你先睇到你靚先，睇完你靚先嚟講內涵。坦白講，如果一個女人係唔靚，好醜樣、哨牙、眼突嚇、孖潤腸乜鬼都齊晒嘅話，你幾有內涵我都唔想知。唔係總結嚟講係咁。你嘅 Instagram page 多 fans 唔代表你一定會攞到錢。係，我就你要將佢哋拉去一個因為有價值嘅地方。我而家嘅 image 其實係 target 緊 Malaysia 嘅 top 1%啊，top 1% 好少咋。so top 1% 咁少，你嘅 follower 自然會跌啦。因為好似買得起佢手錶嘅人有幾多個？10個，就係咁樣嘅道理。你唔可以去太在意嗰個 like。我覺得係咁啊 ，like 實在太容易啦。對我做呢行嚟講，你要 like 係濕碎㗎。但係嗰啲 like 多咗係冇價值嘅 like 係多鬼樣。我俾你孟加拉、巴基斯坦你嗰啲 like 你用嚟做乜鬼？好多 like 其實假㗎。好多時候你唔好理佢真定假，但係對你有冇用啊？我寧願我嘅 fans 我得70個都好啊，但係全部都係我啲生意客仔。我嘅啲 fans 好過我有7萬個，好過我有7萬個無謂嘅 fans 啊！呢個好，即係我哋做嘅嘢係呢個係玩數據嘅啫。因為如果你講70個 fans，70個都俾生意你嘅。係啊，咁就好多。呢個你有700萬嘅 fans，做乜嘢？唔係個個係為咗睇你靚，睇你靚而嚟。咁你都得唔到你要嘅結果。係冇用嘅。所以你哋話你有7000個嘅時候，你唔使放棄咧。7000個裏邊揾70個出嚟，係真係會 follow 你嘅，因為你嘅內涵而同你 friend 到，而可以有生意來往嘅話，其實係好好用。我而家就係同佢聽咗佢講 branding 嘅嘢啦，我開始做嘢唔同嘅嘢，嗰啲 inquiries 係自己嚟嘅。舊擺嗰啲 inquiries 係你單身嗎？找男朋友嗎？吃飯嗎？即唔係我愛嘅嘢啦。依家就係行緊嗰個路線，就開始係我呢度都有 equity crowdfunding，要唔要了解？可唔可以請你出嚟同我傾下合作？係啦，就係我要啱啦。所以你想知你嘅 account 有冇玩錯咧？好簡單㗎咋，你玩咗一段時間，你睇下你吸引到 message 你嘅人係啲乜嘢人？係你 flirt 你嘅人啦，定係你真係想你 build 呢個 account 之前，你希望得到嘅嗰種人，有冇嚟揾你，你就知道㗎啦。就知道你 build 得啱唔啱。係啦，原來 build 得啱啊！真係 inquiries 係會自己嚟㗎。嗱，唔係我叫佢打廣告㗎，千祈唔好誤會啊！佢自己講㗎。大開我眼界啊！我直頭就哇，真係多謝你嗰日嘅金句。係好啦，唔好再賣廣告啦。冇賣幫到人有啲過分啊！嗰日咧，今日賣廣告賣得有啲嚇。
OK 啦，so OK，而家咁我哋節目咧又到尾聲噶啦喎，係啊，大家都今日都 share 咗啲關於契爺嘅文化啦，咁樣都俾大家知道了解咗兩種唔同嘅契爺啦，一種係肉體關係，一種就係好似你嘅冇肉體關係，但係就俾到你好多唔同嘅資訊啊，唔同嘅資源嘅呢個契爺啦。咁樣如果大家真係要學識點樣去揾到呢啲真正好嘅契爺咧，就要留意我哋上邊呢幾個 Instagram 嘅 account 啦。咁你 follow 咗我哋咧，亦都可以 PM 我哋嘅。咁樣仲有冇咩講啊？冇啦。我直接留言都得㗎。直接留。OK， 想問嘅。OK， 首先咧最緊要就係 like、share、subscribe 我哋啦。之後記住要留言啦。你可以寫啲你嘅意見啊，或者係我哋講嘅邊一句金句，你係覺得對你有幫助，你都可以寫喺底下嘅。之後你哋嘅 comment 我哋會讀咗之後，可能會攞你嘅 comment 嚟開多一集新嘅。So OK，今日多謝阿 Freya Esther 今日嚟到我哋嘅節目。所以我哋希望下一集再見到你，拜拜。好，拜拜。Cheers。